大家好，我係物理治療師 Oscar。如果你患有膊頭旋轉肌肌腱撕裂，又或者肩袖撕裂，就要留意我哋今日嘅分享啦。我哋今日會同大家去探討下喺撕裂嘅初期，我哋有咩復康運動可以做，去幫助我哋嘅膊頭復原。喺啱啱撕裂嘅時候，膊頭都比較腫脹同埋疼痛，甚至連遞高手都好有困難嘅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適宜做一啲被動關節活動，去幫助我哋減輕疼痛、改善運動幅度同埋膊頭消腫嘅，係防止我哋嘅膊頭變得僵硬嘅。我哋會有我哋嘅運動治療師 Steven 同大家示範下，到底有咩被動關節活動呢？我哋係可以幫助我哋復原。有一個運動就係 pendulum exercise，即係鐘擺運動。咁我哋係透過我哋身體嘅擺動，去帶動我哋受傷嘅膊頭去做出一啲關節嘅活動。我哋喺前後，亦都可以左右去到活動我哋嘅膊頭。除此之外，我哋都可以試下打圈、順時針同逆時針去活動我哋受傷嘅膊頭。咁做呢個運動嘅時候，請緊記啦，我哋做一個被動嘅關節活動。咁所以我哋係唔應該主動咁用我哋嘅膊頭去發力嘅，我哋要放鬆個膊頭，做嘅時候速度亦都要放慢。除此之外，亦都要留意，我哋千祈唔好縮高我哋嘅膊頭去做啦。另一個運動就係我哋可以用一支棍去幫我哋嘅受傷膊頭做肩膊外展。做嘅時候記得我哋係用我哋嘅好嗰邊膊頭去推喐我哋支棍，去帶動我哋受傷嗰邊做出個被動嘅肩膊外展，而唔係用我哋有問題嗰邊膊頭主動咁用力。頭疼痛慢慢減輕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嘗試呢個爬牆運動。做嘅時候係用我哋嘅手指慢慢咁爬向上，而唔係用我哋嘅膊頭拎隻手向上嘅。今日分享就到呢度啦，我哋只要分享更加多膊頭旋轉肌撕裂嘅復康，記得留意我哋 IG、Facebook 同 YouTube 啦，拜拜。